Yo， 歡迎收睇 Main Watch Up， 我係 Marco。我係 Alvin。咁今集咧，我哋邀請到 WMT 嘅 founders Alan 咧上嚟同我哋吹下水嘅喎。咁我哋例牌飲翻杯先啦，但係今日大家咧都飲水啊，所以 cheers。大家都知你係 WMT 嘅 founders 啦。咁問你點解會開創 WMT 之前咧？聽講你都係之前都喺鐘錶行業遊走過一段時間。係，不如講下你嘅 background 先啦，即係講下你鐘錶入行嘅經歷。咁其實我入行嘅時候咧，應該就係2002年。係。咁嗰陣時就應該係沙士前入行。咁其實嗰陣時好難揾嘢做，最主要。咁我自己讀 graphic 嘅，咁就揾咗份工，咁啱係錶，咁樣就一路做落去啦。咁我入咗做嘅時候咧，就係做一個即係設計師咁樣啦。咁就畫圖係啦，好艱辛喎原來。即係做錶咧，原來畫 design 咧，其實係我以為好似歐洲嗰啲咧，即係好美好啊，幾年先設計到一隻錶出嚟啦。原來唔係，原來咧係好似個戰場咁樣啊，即係一人要畫一隻咁樣。哇！嗰時我就 hand sketch 又唔得，電腦又唔，因為你突然間揾個電腦嚟畫隻錶咧，你係我都唔識畫噶嘛。咁變咗就，但係佢又要跟翻佢個 speed。咁嗰陣時就非常大壓力。咁但係嗰陣時個 manager 對我好好嘅，咁就教咗我多嘢，同埋啲同事都幫忙咗好多啦。咁就適應咗喺嗰個世界啦。咁就一路咁打滾落去。咁就咁我喺鐘錶都轉咗好多份工，因為我覺得你畫開一類嗰個幾個品牌之後，其實香港係做好多嗰陣時好多係寶路華嘅，即係香港鐘錶業嚟講咧，咁我都畫唔少寶路華，咁又畫最初我嗰陣時畫就係畫女裝錶，跟住畫完女裝錶佢嘅畫男裝錶係完全唔識畫，因為係第二個 five 嘅嘢嚟㗎嘛。咁但係都係因為嗰陣時開始對手錶先認識多咗，先開始有興趣，因為又冇錢買錶。咁我第一隻錶買嗰啲都係一啲我仲記得我第一次揾到錢，第一份工買嗰就係 extra large。extra large 哦，一隻星星嗰個。係啦，冇錯。嗰個牌子咧有啲致敬版咧就係勞力士嚟嘅。咁就1900幾蚊啊，仲記得。咁我嗰時就一出糧就攞咗嚿錢去買嗰隻錶，就好開心㗎啦已經。咁所以我對鐘錶就唔太認識嘅啫，即係可能都係覺得咁係虛榮嘢咯，覺得錶都係。但係後尾入咗行，我原來先知道原來咁多牌子。即係入咗做設計，慢慢接觸多咗。因為佢做嗰啲品牌係我冇聽過㗎，即係原來好多牌子有機會，嗰啲品牌可能喺香港佢冇 promote。咁你咪唔識咯，咁但係原來喺某啲國家佢又好勁嘅咁樣，即係好多啲咁嘅情況。係去到後期，我去咗一間公司，咁嗰間公司就令到我真係個知識多咗好多，因為佢除咗要你做 design 之外咧，佢亦都要你喺 technical 上邊咧，要你強化到你，因為你開始要 follow 成個 project 嘛，你 follow 成個 project 即係你又畫開始叫你話我想畫隻咁嘅錶，到你要做一個 sample，會出一個 technical drawing，你要全部跟晒，即係去到做隻版出嚟，可能你要揀 Pantone，你又要話俾人聽啲打磨點樣打磨，同埋你又要清晰原來嗰隻錶咧咁樣打磨係打磨唔到嘅，或者磨得唔靚嘅。最學到嘢，因為佢做叫做同一啲有質素嘅牌子合作，即係可能唔係話好貴，但係可能佢價值可能賣緊幾萬蚊一隻。咁佢哋做嘅 quality 已經唔一樣啦，因為啲廠咧原來你唔同 quality 啲廠係完全個規格都唔一樣，啲機器又唔一樣，人處理嘅素質都唔一樣，因為佢做靚嘢啊嘛。咁亦都喺嗰間公司，因為你會見到外國嘅 designer 係有分別嘅，同香港超啲啊，好超，但係因為人哋咁超，所以有好嘢。但外國係指係咩國家嘅？法國，意大利又有，瑞士反而我冇遇過。通常我遇嗰陣時係意大利同法國，佢哋
可以有一個好長嘅時間去 develop 一隻錶，但係香港係完全唔允許你咁樣啊，即係你一日都話唔到一隻要冚一巴咁嘅嘢。工廠式香港就係工廠式同埋係即係揸乾你咁滯嗰啲嚟嘅。咁我仲有幸運地啦，我做過有2間公司都就第一次帶我去 Basel Fair， 咁就真係獲益良多嘅。咁你見到人哋哇，你好渺小，因為原來我喺度畫緊嘅嘢，真係都即係只係一啲好局限啊。原來可以你嗰個視野係可以擴闊，同埋所以我頭先講緊嗰個分嘢就係歐洲外國嘅設計師同你香港嘅分別係，其實唔係話人嘅素質問題，係公司都 limit 咗啲 designer 去做創作。咁所以呢樣嘢我喺個 culture 裏面我係比較覺得係唔係咁好嘅，咁樣咯。我而家去創立一個品牌嘅時候，點解要創立一個品牌？其實某程度上因為我唔想再有呢啲掣肘，即係我想做一啲我想做嘅嘢咯。咁呢樣係一個好重要嘅對於我嚟講。咁但係奈何啦，要揾食啦。咁嗰陣時開咗，咁我去經歷咗呢啲公司之後，咁我就創業啦。咁我創業嘅時候咧，我都係年到啊！我創業嘅時候應該係10年。咁我就開咗我間公司。咁我間公司原本係做 OEM，即係幫啲其他牌子做錶。咁當然有啲錶未必係我想做嘅樣啦。咁但係你為咗做生意咁啊都唔理嘅，因為我本身個職業就係幫品牌設計完之後做生產，即係呢一個係我哋嘅流程同埋收入來源嚟㗎嘛。咁但係做到咁上下，都會有悶嘅時候嘅，尤其是我自己覺得我自己一個可以設計到一啲我想要嘅嘢嘅人。咁我有個朋友佢都係做雜誌嘅，咁佢做東 touch 阿喬，我唔知你識唔識？咁跟住佢又有一日同我講啊，喂，而家咧都幾興嗰啲 vintage 嗰啲錶，嗰啲勞力士咧，佢話你試下諗下呢啲方向啦。咁我嗰時又點解佢突然間提案呢件事情？因為我話我想做個 brand。你同佢講我想做，我想做個 brand，因為我想試下。因為我覺得我唔係好中意幫人哋做錶，做完嗰啲嘢要畫人哋嘅 idea， 仲要俾佢喺度係落嚟嘅。因為我出咗嚟做都係咁樣噶嘛，會面對同一樣嘢啫嘛。不過你個老細唔同咗咁解啫嘛。咁佢又同我講呢樣嘢，我好啊，咁我就又試下。咁嗰陣時開始中意vintage 嘅錶，但係嗰陣時係未咁接觸 vintage 嘅錶嘅。未啊！嗰陣時啱啱我都係跟風嘅啫嘛。咁我聽佢講完又話興嗰啲喎，咁啊有一個機會去旅行去日本，就買咗隻513，都唔知佢叫513啊！呢啲近乎。咁你知嗰啲錶有分高弱面同釘面嘅啦。我買嗰隻係釘面嚟嘅，其實。咁都唔識分，係高弱面正啲喎，我覺得。咁就我嗰陣時我記得買係4-5萬蚊嘅啫。咁我就買咗，就戴輕嘅錶。即係因為你習慣於一啲新裝嘅錶咧，突然間你戴舊裝咧，你覺得係嗰個質感係好差。咁但係你戴耐咗又覺得係好似幾靚。咁嗰陣時個價錢都冇咁癲嘅。我仲記得喺日本我見到嗰啲地通拿 vintage 嗰啲地通拿，可能係62嗰啲咧，係賣緊30幾萬。即係你而家唔使知啊。而家唔使知嘅啫。係啦。咁就係嗰陣時開始接觸呢一種錶。咁我擁有咗佢之後咧，咁就開始咁佢又同我講話，喂，整一隻咁嘅錶。咁我咪試下用呢一個 format 去做一隻錶啦。做咗出嚟都唔知又覺得又唔似又成，因為自己又想加啲創作落去嘛。你越加啲創作係越唔似，因為嗰陣時最主要係對於 vintage 錶嘅知識好淺啊。又冇話，因為我個人又冇特登去深究佢。咁係後來啦，越睇越多，所以點解我個 brand 咧係我正式開始 WMT 嘅雛形咧，係應該喺16年度，就係有個雛形。
就開始，因為我已經接觸多咗啦嘛，咁我知道點樣去做佢啦。咁做咗隻錶出嚟，咦都似樣啦。嗰陣時我第一隻咧就好似啲513咁樣，咁哇都好似好新淨。你嗰啲一新淨就唔係似嘅嗰種味嘅咯。咁後尾咧就其實係咪可以做舊佢嘅？咁我哋喺度有呢個 concept，上網揾有冇人做舊佢。咁嗰陣時仲有個網頁咧，就係越南嘅，佢係你可以買嗰啲舊 parts，就自己砌一隻錶，但係好似俾人冚咗檔喎當嘢，因為嗰陣時原來佢哋好勁嘅，好靚嘅做得。咁佢就唔係話我唔係揾咗個 recipe， 我係見到啲人原來係嘗試自己整舊，揾到一啲佢哋分享嘅 format，而之後我喺公司就自己整。咁我嗰時公司好細，得2個人，有一個就係嗰個同事都好幫手嘅，佢又做 account 又做咩，但係佢有一日咧，因為嗰時公司好細，我張台喺佢前邊，就喺度整，買好多呢啲 chemical 嘅嘢啊、顏料啊喺度整。咁啊，佢有意無意之間就問我：哇，其實你咪唔想做㗎？即係佢問你啊？佢問生意咪唔想做？即係佢認真地問我。但係嗰時已經開始賣緊嘅咯啲貨，未賣緊，未開始，純粹係公司初型 start 緊。我想試，因為我做緊 OEM， 我仲做緊 OEM 㗎。OK，咁你都有個 income 嘅嘛？係啦，我有個 income，咁我就做緊呢樣嘢，好似個 hobby。佢覺得即係你都唔等使嘅做緊啲嘢。我話唔係啊，我做緊啲做舊嘅嘢咧，而家好似好 hit 㗎。係。冇人買啲垃圾嚟嘅話，即係佢唔識啊嘛，因為。咁後尾咧就我做完之後咧，咦，我成功咗，做到一個我認為嗰陣時個感覺係幾好嘅。咁就影咗啲相，就我已經有個網頁㗎啦，就 upload 上去，我有反應喎。咁我哋嗰時有 IG 嘅，就開始出下 post 啊。咁有人買添喎。咁最癲嘅係係咪要 cut 咗佢？唔使啊，拎嚟望望先啦。邊隻響？呢隻響，呢隻 Casio 啊，呢隻響打擾咗我哋節目啊！陣間會介紹炮仔先，陣間唔好意思，我擺喺度，因為我驚隨時可以撳熄佢。可以，好，繼續。咁就有人買，咁跟住香港有嗰時啲 Facebook 都興嘅，有好多標 group 㗎嘛。咁有嗰啲 group 咧就揾我，咁都好多謝嗰個叫 Tony，佢又同我講：喂，我個標 group 咧就想揾你介紹下，可唔可以啊？咁樣咁梗係可以啦，多謝你先啦。咁就去幫我介紹，即係多咗好多香港人識。但係其實我哋啱啱開始我哋做呢個標嘅時候咧，估唔到地咧係最多客咧係好多意大利客，好多日本客，因為嗰時啲 yen 冇咁黐線㗎嘛。咁佢哋買先，咁然之後佢哋買完又宣傳，咁令到成件事情咧就啲香港人都喺度揾，先知道。佢調翻轉就問我哋係咪日本 brand，其實嗰陣時都有啲尷尬位。但係嗰時個名已經係 WMT，係但係個名係我最開頭其實咧唔係叫 WMT，因為嗰陣時都唔知我咪真係想做一個咁嘅 brand。我最開頭咧係叫 Water Meet 嘅。咁點解 Water Meet 喺邊度嚟咧？就係嗰陣時我有個同事，佢做咗個 online，佢想做個 online store。咁佢又話不如叫 Water Meet 啦，因為即係其實有套戲咧係 Ben Stiller 做嘅，就叫唔知乜法龍王咁樣嘅。咁佢好似一啲好天馬行空嘅嘢，咁佢又好中意啲咁嘅嘢嘅。咁我唔是但都未叫呢個名喎。咁後尾佢又 register 咗定係我唔記得咗嗰個詳情。咁後尾佢喺我公司冇做，咁我同佢仲係 friend。咁我話喂，不如我用翻你個名，照用我隻錶度。我費事諗啊。咁你咪用咯。咁我咪用咗呢個名。但係點解後尾叫做 Watch Experimental Unit 咧？即係叫實驗時計咧？就因為我不斷喺度整個 H 突嘅時候，哇！我同我同事講，哇！我而家好似一個 lab 入邊喺度做緊啲測試。咁我話我呢個行徑其實都，跟住我就不如我改咗個名佢啦，即係好似夾啲喎。咁我又想抽翻 WMT 嗰個字。咁我咪 W 就係 watch 頭一個 experiment 就係我抽中間嗰個 M T 咁樣，即係佢個尾嗰個。即係嗰個分佈就係咁樣嘅，咁就開始咗就一路用呢個名啦。
我開頭咧做呢隻錶嘅時候咧，就有啲大志嘅，就唔想咁似啲品牌啦。咁因為你都知我啲致敬樣咁樣，又唔想做嘅嗰陣時，所以我哋開頭咧係 for customize 嘅。我哋係冇現成嘅錶俾你買嘅，即係其實我呢個 concept 咧都係抄另一個香港品牌叫銀燈。咁我銀燈咧，佢哋就自己有個 combination，佢哋做得好靚嘅，我覺得。咁我覺得，哇！如果我將我呢個 vintage 呢個 concept 俾人哋自己去砌一隻舊錶，都幾好啊！好似你可以砌一隻你自己中意嘅嘢，但係又有我哋嘅 Aged 嘅 patina 擺咗落去。咁原本係一個咁樣嘅想法。咁但係後來咧，一路做，我諗維持咗半年到啦。咁但係太多聲音就話，我可唔可以咁？可唔可以咁？其實砌下變咗隻513嘅咯喎，咁砌下變咗隻1675嘅咯喎。其實一模一樣啦。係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又要覆好多 message， 關於點樣教佢點樣砌，點樣咁算啦，不如我索性就整一啲現成嘅你哋買啦。咁嗰時反應又好好，原來好多人佢唔係咁多錢去買一隻嗱，假使佢當10萬8萬，都好貴噶嘛。咁我覺得如果我哋做咗一隻咁嘅錶，致敬版本嘅錶出嚟，係 for 一啲佢中意呢個風格嘅人，其實冇問題嘅，我覺得。咁即係大家中意，因為我哋唔會話混淆個消費者啊，因為我哋唔係打人哋個品牌落去啊嘛。即係同埋我哋加咗一個 vintage 嘅感覺落去，係俾一班中意呢類嘢嘅人去入手去買佢啫。即係咁樣咯。咁就嗰陣時就開始一路做 WMP， 我諗係做到2020年咧，都一路開始用呢一種模式，一路做。我哋就復刻咗好多一啲幾十年前嗰啲款，就復翻出嚟，就有啲我諗我哋大部分都有加呢個 aged 呢個 effect。一開頭你就話自己慢慢係experience 點樣 age 啦，之後就咪應該有啲廠係識整點樣去做夠，都係唔識，因為我哋 aged 嗰 part 咧，我哋係香港做嘅，即係我諗係我自己做。同埋我個師傅，我教識咗我有個師傅。其實我個師傅都係我以前啲舊同事嚟嘅。咁就因為我自己做唔到咁多嘛，咁我就教識咗我有條 format。咁同埋要有個 recipe 咯。咁但係同埋都要睇好多書嘅，其實，因為你做 aged 個觀，你靚同唔靚，我好難答你話嗰笪嘢呢度有一笪崩咗，或者呢度淺色咗一笪嘢係好。即係其實嗰個美學觀念係個個人都唔一樣，但係我哋又想統一咗佢，咁所以又同佢溝通得好好咯。係啊，同埋你有時太重手，啲人又話我唔想咁多，我想少啲喎。咁你點樣去衡量？好煩咯。其實係煩嘅，因為你一做咗出嚟會衰嘅喎。即係好似我哋幫GRS 佢哋 collab 有一個面，咁呢個 concept 咧就係阿 Kenji 諗出嚟嘅。佢話：喂，我想做一個銅面。咁，但係我想氧化咗佢嘅，即係咁樣嘅。佢會俾一張相我嘅，咁我話哇，咁我又要諗一諗點搞。咁我咪同我個師傅去研究點樣去做呢件事情。咁當然啦，佢個壞品係好高㗎，因為有陣時嗰笪嘢真係好唔靚㗎嘛，可以。咁變咗，可能我哋做100塊，揀10零20塊出嚟，即係好多廢品。咁我就同阿 Ken 做真係唔好意思，呢度要 charge 翻你得啦。咁多廢品，咁但係。So far 嗰個 result 係好好，即係出咗嚟係都幾有感覺嘅。但係呢一個都係佢個 concept 之一啦，因為我哋做到出嚟啦。但係係咯，我覺得嗰個我唔知咧，好似有炒賣又成咁樣，我哋做出嚟又係啊。嗱，咁啱啱講完你個背景啦，點解創立品牌啦？咁而家真係睇你品牌啲錶啦。咁啊，不如從左邊呢隻講起先啦，呢隻。好啊。咁其實咧兩隻錶咧，呢兩隻係啦，呢兩隻都係個範疇嗰個 theme 係一樣，都係講占士邦嘅，就係舊占士邦。咁其中一套戲咧就係哪吒魔啊嗰套啦。咁佢呢一個本身咧就係話呢隻錶係佢一個裝備嚟嘅，一個 gear 嚟嘅，有啲秘密武器入邊。係啊，秘密武器入邊嘅。咁我哋就好想將佢呈現翻出嚟。咁啊，令到嗰個玩味重啲，但係佢戲入邊咧應該係同一隻錶嚟嘅，佢兩個 function， 但係我哋擺唔到佢一齊，我哋係拆開咗兩隻，係啦，咁就係我哋先講你左手嗰邊嗰隻先啦。咁其實呢隻錶咧，
就講緊喺戲裏邊咧，咁嗰個占士邦咧就係佢將佢轉咗做紅色之後咧，就變咗磁石嘅，就可能成隻叉飛咗過嚟啊，或者即係飛粒子彈過嚟啊，即係咁樣嘅。咁我哋咧就將嗰個 Day-Dis 就轉咗就變咗 Color， 就玩咗呢一個效果出嚟。咁你可以譬如你較鬆咗嗰個 crown 咧，你就可以 feel 一 feel， 即係如果你當平時較日曆咁較咧，你就會 feel 到嗰樣嘢啦。咦？哦，咁樣嘅。係啦，冇錯啦。哦，即係個 index 可以轉咗做紅色，即係入邊有個底片。呢個幾得意喎，呢個 concept。嗱，其實呢個 concept 咧，唔係我係新嘅喎。原來好似之前Bathing Ape 嗰個 Nico 咧，佢係有一隻叫人哋 custom make 係做咗咁嘅錶嘅啦已經。因為呢一個係嗰隻係 custom make 嚟嘅。咁我哋因為我係想做，本來係想將呢兩樣 concept 擺埋落一隻錶度嘅，但係奈何做唔到。係啊。但係我記得睇，如果係嗰套戲咧，佢阿占士邦係好似摸嗰個圈。而變咗做咩嘅？變咗做嗰個顏色嘅，但係我哋就要搞嗰個 crown， 其實都係玩嗰個感覺。同埋嗰個圈咧，我哋 design 到好似有個鋸齒，因為佢係一個電鋸嚟㗎嘛，本身係啦。咁呢個咧同頭先嗰個有咩？呢一個分別咧就係，正如我之前講嘅話，佢係本身係一個電鋸嚟㗎。咁我哋點樣將佢變成一個電鋸咧？咁我哋又睇翻啲 YouTube 可以抄翻啲片。咁原來佢後尾咧係拍賣咗一隻錶咧，就 exactly 就係占士邦嗰個款。咁但係佢嗰個錶係冇錶 function 嘅，佢嗰個 version 咧呢度有個窿位，咁個窿位應該係佢話佢有條 wire，即係可能要飛嗰個河啊定係咩嘅時候用。咁同埋咧佢嗰個 version 咧係得兩支針，我唔知點解。咁我哋又想扮翻佢拍賣嗰隻嘛。咁所以咧就做咗嗰一個咁嘅 color combination。咁呢個係點樣玩法咧？就係將嗰個 crown 你解開咗佢，然之後個圈咧就可以咁樣轉。我成隻轉。係啦，咁其實我就叫嗰陣時，我同個廠我哋話，我哋一定要做一樣嘢話，喂，佢轉嘅時候唔好絕住喎。佢要鬆啲，拱佢嘅時候，佢有個好似旋轉嗰個感覺，你先得㗎喎。咁當然啦，我喺上網又見到人哋咧做咗一隻真係好似個有電係轉你我唔知佢點樣做，好勁我覺得嗰個人。咁但係我哋做咗一個咁嘅 version 咯，所以就設計咗一個。但係教時間係佢呢個 movement 咧就喺個 case back 度教，因為佢係 cross movement 嚟，我哋做唔到automatic呢個。係啊。喂 OK，我以為係有啲嘢玩下。係咯，有啲嘢玩下。我以為齋個樣咯。係啊，我頭先都以為係。因為如果齋個樣咧，就唔占士邦啦。因為好多譬如 Omega，我唔係話嗰啲大品牌唔好啊，因為佢哋仲 OG 啦，因為佢哋本身係嗰個 brand 啊嘛。但係因為我自己其實我自己個 hobby 係儲玩具，所以我對呢啲嘢咧我就覺得感興趣啲。我覺得將啲嘢擺咗落隻錶度會更加開心啲咯。係啊。咁我哋講下呢一隻，呢隻 Pixel 啊，得意啲。係啦，呢個 Pixel 其實我哋後尾我哋 WMP 咧就做咗一個 collection 就叫 Green Label。咁 Green Label 係啲咩咧？就係可能我哋會同啲 artist 合作，或者一啲我哋覺得我哋想做一啲嘅二次創作，叫做玩味重啲嘅款，就擺喺 Green Label 嗰度。咁 Pixel 呢個 collection 係其中一樣我哋想去 develop。其實 Pixel 係邊度走出嚟咧？都係我啲 hobby 啦，因為我都中意啲遊戲機啊。咁所以咧，嗰啲遊戲機以前我哋玩超任紅白機就係 Pixel 啦，好明顯。咁亦都係一啲我係想演繹落隻錶度嘅嘢。咁我就想全面啲。嗰陣時我諗緊，哇個錶殼變埋 Pixel 好唔好咧？但係如果錶殼變埋 Pixel 咧，可能喺個製作過程有少少問題。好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後尾咧就退而其次，就係將一啲我哋認為可以改變到嘅 artwork 咧，就變咗做 Pixel 做呢個版本出嚟。咁所有功能係一樣嘅。試下先。呢隻有機械㗎嘛？呢個機械嘅，係啊。我見你 Pixel 呢個都唔止呢一隻，我見你。我哋有個 collection 嘅，係我哋好多款都將佢變咗做 Pixel 嘅。出到嚟市場係咪應該好好反應啊？呢隻錶我哋最好反應嗰個係即係好似GMT 1675嗰個款，嗰個係最好反應。嗰個最好反應。係啊。因為反而我自己即係老實講，
即係如果我覺得同即係原裝係嗰啲太接近咧，即係反而我自己就我麻麻地啦。但係反而即係呢啲加重咗成個換味，好似頭先咁呢啲咧，我 OK，即係我當佢係玩咁樣咧，我覺得成件事係唔同咗。所以我哋就係覺得我哋即係頭嗰幾年就我哋好多一啲復刻版本，即係有班人係中意儲嗰啲錶啦，但係我覺得另一班人又係覺得，或者係我都中意做嘅嘢就係覺得將嗰樣嘢加咗一啲唔同嘅元素擺咗落去，係好似個市面上其實唔係冇啊，正如我所講係已經出現過啦，只不過我哋帶翻咗出嚟，再強調翻落去，咁我覺得好似有一個 selling point 俾啲顧客咯。係啊，即係好似啱啱標展新出嗰隻機械人手錶，佢都係將你嗰個年代玩機械人。係啊，嗰隻好靚做得。一陣間可以睇下，一陣 Alan 有隻係啊，OG 嘅 OG。